晚黑呢啲鼻啊、抽啊、麻啊嗰啲咁嘅，你倒落嚟咁樣，知嘛？咁樣啊，翻風落雨，天氣一變化，佢就係咁噶。準時個天氣預報嗰啲啊，係可以俾你哋試過。你啱使你就留，你認為你搽過唔啱你唔緊要，你搽過開過都唔緊要，你可以俾翻嚟噶嚇，係你可以俾翻嚟噶。樟木油咧，你用兩個膠袋咁樣封住佢，用兩個膠袋係咁封住佢，你都會聞到佢個味道喎。嗰個哎呦哎呦啊，指嗰個哎呦哎呦嗰個啊，呢個牙啊，食咗嗰啲熱氣嘢啊，食咗嗰啲生冷嘢咧，有啲人唔受得。呢個爛牙，你可以淋一淋，淋濕佢嚇，你塞入去個牙窿嗰度去，咁樣咬住佢，咬住佢一陣間，佢就冇得哎呦噶。係啊，佢冇得哎呦噶，能量係大噶。好多人佢唔知70後、60後、50後同埋40後，你翻去問下佢哋，嗰啲人，你就知道啦。翻去問下阿爺啊、阿嫲啊、阿太嫲啊，咁樣就知道啦。樟木油，冇錯，佢係活咩嘢落，知嘛？抽麻痹喺廚房嗰度啊，喺廚房嗰度咧，佢有時候你煮餸嚇，有時候你煮餸咧，你嗰啲熱嘢彈咗喺呢啲咁嘅位置，彈咗啊！佢出嗰啲紅色番茄，如果你係喺廚房用嗰啲刀啊，整到係用嗰啲咁嘅嘢整到出嗰啲咁嘅茄汁，你淋一淋佢，用呢啲咁嘅淋一淋佢啊，佢一下咧佢就會指到噶啦，出嗰啲紅色茄汁啊，知嘛？如果你話炒餸啊，俾嗰啲熱氣嘢彈到喺嗰度，你都可以附上去，知嘛？用嘅地方好多嘅，樟木油佢用嘅地方比較多嚇，知不知道？嗱，呢個唔緊要㗎，唔坐得車，唔坐得船豆腐林，唔搭得車，唔搭得船你話想去旅遊啊，哎呀，想出差啊，又想去探下個女啊咁樣，又唔坐得車喎咁樣，又話搭車咧，又話暈啊、嘔想嘔又嘔唔出啊咁樣，你用樟木油啊，知嘛？你用樟木油，你倒2滴落個手心嗰度去，落呢個手嗰度去，滴2滴你咁樣唔搭得車，唔搭得船，唔搭得飛機嘅，你咁樣，知嘛？你咁樣呢度耳背，呢度耳背嚇，仲有呢度順時針你順時針係有創可貼嘅話，屋企係有創可貼嘅，你咧就用個創可貼，唔同㗎，真係唔一樣。樟木油就係樟木油，冇一樣個能量都冇一樣。你嗰個活咩落咩油咧，倒喺泡沫嗰度咧，佢滲透係冇咁強㗎。呢隻咧，你倒喺泡沫嗰度，泡沫係會爛。你倒喺泡沫嗰度咧，泡沫係會爛嘅，滲透力係比較強㗎，知嘛？你唔信嘅，你拍到收到嘅，你可以用過試過，倒喺泡沫嗰度。我而家冇泡沫，我個泡沫俾我個二胎就唔知揈咗去邊度。有嘅咧，我滴1滴2滴落去俾你睇下，你就知道啦。
呢個能量係大㗎。你問下廣西，問下茂名，問下信義嘅，問下我哋羅定嘅，真係由細用到大個。係張木又係我哋由細用到大㗎嚇，冇錯㗎。嗱，唔同㗎，同你嗰個活咩落咩油嗰個滲透力係比較強。